大家好，今次我哋又提供一個新嘅玩法俾呢個汽車地氈，咁啊大家可以聽一聽講解一下，咁然後再話俾我哋客服知需要點樣做選購。好，第一步，一架車嘅地氈呢，最基本可以乜嘢都唔好加，直接買呢款防水材料就到底啦，就可以交車噶啦。如果想好啲嘅，就第二款 TPE 地氈。係啦 3D 嘅，咁呢一款除咗佢一層我哋嘅單層啦之外，可以加錢，交得快咁嘅嘢上去，係啦。咁而家呢係 sample 啦，咁我哋要裝車圖或者成功嘅例子，咁就問翻客服攞圖片裝車，睇翻啲圖就得啦。第三款呢個都應該唔需要點樣多講噶啦，就係仿製皮革嘅地氈啦，咁都係呢個叫底層啦。咁你可以選擇好多唔同嘅款式去做多一層做佢嘅保護，又或者用我哋最新款嘅 TPE 膠版本，純膠嘅，咁都可以擺個面嗰度，咁就可以解決翻大家話唔襟用啊，或者話想去再耐磨啲或者方便清潔嘅問題。咁亦都會提供咗專用嘅扣具啦，咁其實就咁拍落去就搞掂㗎啦，係啦。咁你哋嘅需要就可以同客服問清楚，因為好多唔同嘅款式，好多唔同嘅組合，好多唔同嘅諗法，係啦。咁希望呢個影片幫到大家，問我哋客服嘅問題。